有喜事，我哋結婚啦！36年啦，足足36年啦，配住個木獨佬36年啦。嗱，你哋終於知道阿女似邊個未呢？咁啊咧，一直都有個心願嘅，就係想補拍翻一輯婚紗相。嗱，俾你睇下我依家撞到張相啦，係咪好後生呢？而家花生後生人幾靚仔，睇下依家幾鞋抽。所以趁依家我就有翻啲知識嘅時候，影翻出婚紗相。今次一要幾鋪大嘅龍鳳。好緊張啊！你今日嘅任務係咩啊？我係做花啊！阿女揀一件俾你老母，雖然唔一定啱着，我知阿花着婚紗嘅話係點啊？就係咁樣。哇！你是誰？哇！評解下自己個樣。化妝有化妝嘅靚，唔化妝一樣咁靚。咁你講出嚟。當然啦，配埋婚紗先係最靚嘅啊！哇！阿花好靚喎，花生好靚咧。但係講到靚咯喎，各位觀眾，嗱呢個就係順德五尊啦，當時係真係穿草嚟㗎。我獻醜啦！全世界都賣晒位啦，呢個時候梗係整翻首應景嘅 BGM。你阿媽大減價，億日兩家日夜難過日子。你阿媽大減價，億日還有三餐炒幾。嗱，正經啲啊！直接睇先。唔好嬲馬撩住，下邊先係稀有㗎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咧，就請我哋嘅新郎哥同新娘子啦，嚟到我哋呢個儀式區域，現場嘅朋友將我哋嘅掌聲送俾呢一對情比金堅、相守36年嘅新郎哥新娘子，俾掌聲花生好嗎？多謝老婆啊，沙仲啊，風風雨雨係嘛？廣州同濟係嘛？沙仲同伴啊，10萬斤嘅無悔無怨。咁花生，你有啲咩想同阿花生講啊36年，但係咧就真係唔係咁容易啊！36年唔係3年，亦都唔係300日，但係36年。咁好多謝花生啦，即係我啲脾氣都唔係咁好嘅。花生係對我嘅包容啦，咁都係大家攜手走過嚟啦。有3個字咧，希望你可以變句嘅花師奶，我講出嚟嘅。我愛你。花生，我都愛你啊！呢個時候請我哋嘅新郎哥，祝福我哋嘅新娘子好嗎？聽唔聽到啊？恭喜晒，恭喜晒啊！你哋以為咁咪結束啦咩？其實我仲單獨錄一啲心裏話俾花生嘅。你覺得花生係一個點樣嘅老公啊？都話木獨佬咯，事實上呢位啲作家呢就係付出咗好多嘅，從來未話因為即係咩工咩樹呢就休息過一日嘅，好似隻牛咁咯，夠實在。做人都係你就話我就話你咁誒，走咗幾十年過嚟，幾十年爭嗰啲都係佢讓我多嘅，講真啦。你諗翻轉頭，你先知道。即係婚姻原來就係咁平淡，平淡是福咯。有陣你真係要明白平淡是福。老公你辛苦，你真係好辛苦。